家睇緊呢條片呢，其實係我一個新頻道叫做博士嘅退休生活。以後呢，我拍攝所有嘅大灣區退休同埋養老生活嘅資訊呢，都只會喺呢條頻道度播放。以後呢，我仲要拍多啲咧喺內地點樣喺全中國旅居退休同埋候鳥式養老嘅精彩視頻喎。包括你呢前所未見過嘅。所以咧睇完呢條片，記得撳下邊嘅訂閱掣同埋鐘仔，咁就唔會睇漏啦。如果覺得好睇，即刻俾翻個 like 我啦。Hello， 第二集啊，大家好想聽阿胡姑娘咧再講講我哋香港上次我講咗啦，因為我好多啲觀眾咧都成日問，博士啊，我都好想入嚟大灣區退休，我就好擔心。入到嚟第一幾你阿婆婆上一集講咗啦，土生土長香港啦，同埋原來婆婆都好出名喎，原來幾年前 TVB 都已經第一個採訪你喎，22年係嘛嗰時？2021啦，因為我2020年入嚟啊嘛，好似入咗嚟幾個月啦。TVB 而家已經採訪你啦嚇，大家可以網上搜下。而家都成日都有，佢哋都有播。有一次香港有一個唔知點上嚟食飯，佢咁啊望下望，我話你做咩啊？佢就問起我啊嘛。認到你。而家有參觀，有啲人都認到。OK。點解我話有代表性咧？最主要係因為你喺呢度好早都住咗咁多年，咁真人嘅感受係點樣係嘛？好唔好？咁大家梗係想落嚟參考啊！咁好多謝你分享俾我啲觀眾啦，俾我哋咧多啲資料。啲真人真事嚇咁上次都講咗。咁今集咧，我想你真係按平常心咁講下。其實你住咗咁多年咯，我已經。悶唔悶啊？係嘛？咁日有啲咩節目咧講嚟聽下？即係坦白講，香港嘅養老院咧就冇乜節目嘅。OK，因為香港養老院咧好多啲照顧嗰啲咧就為咗安全啊，為咗即係講難聽就唔好孭鑊唔好出事，咁啊唔會好多節目嘅啫。OK 最主要安全，你日日喺度食啊，喺度瞓啊就 OK。但係咧，以我所知道咧喺內地又唔係喎，佢哋咧入咗養老院好似第二個，即係我唔知咁嘅形容，你覺得啱唔啱？好似第二個人生咁喎，佢哋話上個人生大學係咁點頭啊！呢個係我咁多年咧，我拍攝過，個個都係話，哇！好似本來諗住退養老已經好似係人生終端咁，但原來唔係喎，入咗嚟大灣區嘅養老院，尤其是泰康呢啲咁好嘅養老院，好似人生另外一個人生咁。真係你真人分享，究竟點樣？我覺得入嚟就我住得好安心咯。即係覺得呢度咧怕我哋唔出去，佢哋呢度有調翻轉怕你唔出去。係點解？我哋呢度有個活動部嘅，即係有一個係管理我哋啲運動嘅，又管理一個呢度咧就每個星期都有安排，每日都有安排。好忙。係啊，總之你出去活動咧，呢度就高興。所以我哋而家咧。新嚟咗個老總咧，7、8點半就要我哋去做操噶啦。即係你中意做就做，你唔中意唔做。夜晚咧，其實就睇自己勤唔勤力嘅啫，係嘛咁講。係就係你自己決定，就冇話一定要去嚇。咁所以佢咧就有成20幾個俱樂部嘅。20幾個俱樂部。有畫畫嘅，有做手工㗎。有跳舞嘅，跳舞都有好多種噶嘛，係咪？好似我哋啲老啦，唔喐得咧，我哋係手舞，咁我哋又去啦。咁我哋係唱歌啦，唱歌可以噶嘛。唱歌佢呢個星期咧就呢度即係組織就2次，咁我哋其他仲有自己組啲俱樂部嘅，好似我哋年紀大啲嘅，我哋有一個叫銀髮俱樂部，咁呢個星期有2日，即係日日好似你哋今日如果唔嚟咧。我係9點半就有一個唱粵曲嘅，唱粵曲嘅。咁我哋即係都係去到唱下啦。即係唱歌咧，始終係心情都好啲嘅嗬。即係有啲活動啲，就算冇活動都好啦。我哋自己咧，我都去嗰個5號樓嗰個3樓度做氣功，然後就做完咧就曬太陽，因為呢度太陽好好嘛，呢度環境好好嘅。即係你喺廣州老人院係。好少有呢啲咁樣嘅咁頂級㗎啦！呢度係環境真係頂級嘅，交通又方便。周圍都係幾多呢個樹木啊，係嘛？所以我哋就對住個樹林度，我哋就做運動。所以咧好似我哋尋日咁行啊唱歌啦，係嘛？即係都有節目，佢安排得好多嘅。有啲係臨時嘅講座啊，你去畫畫又得啊。你去做手工又得啊，你去跳舞又得啊咁。
即係你睇下我哋嗰度有啲紙，佢個星期都有嘅，一個餐飲嘅，每日食乜嘢，每餐食咩嘢。咁第二個咧就係活動嘅，佢哋呢度而家好重視啲活動嘅。你最中意邊個活動啊？我以前咧有打門球，就去呢個健身房度踩單車啊咁。因為最近咧就年紀老啊，大咗啦。咁又陽嗰兩次咧，之後咧就特別跌倒嗰次咧，就而家我就冇打門球。我哋原來個門球係三個班都滿嘅，即係而家咧隨住我住咗5年幾啦，有啲我哋原來有啲人啊老咗，有啲又即係過咗身啊咁樣。咁就所以我好似我咁啊嗱，我都有網門球拍啊，有嘢㗎。係喎。係啊，咁啊有時而家就中意就自己就佢而家有個手指操，又朝朝都好多。手指操，唔係單單手指嘅，佢坐喺度咧又唱歌啊，咁又嗰頭做手咧又數數啊，又加數又減數啊咁，即係都用埋腦，用埋腦㗎，唔係咁簡單咁樣嘅啫。咁又最近又組織我哋，即係增強我哋嘅智力，即係防止我哋嗰啲腦退化，係腦退化，即係住得耐啲就知道有啲人都係整下都係有啲腦痴呆一啲咁樣。咁佢活動係即係差唔多日日都有嘅。佢而家就即係我哋出去活動啊，梗係最好啦。但係我哋呢度平均年齡啊，你問下佢啊，80幾嘅啦，個個都90幾歲都好多人嘅。你好似我哋而家唱歌嗰度有個93、92，我話91咁樣，即係有啲咁老嘅俱樂部都有嘅。好似我哋啲人跳舞唔得嘛，老啊嘛，咪就手咯，跳手舞咯。因為佢喺呢度咧，即係你如果你喺屋企，就算你請個人都好，你都係睇住4埲牆啫，係咪啊？係啊，睇4埲牆，邊個同你傾偈啫？個人咪痴痴呆呆咯，好多就係咁啊！好多我知點解記憶力差、腦退化，你冇人傾偈，都冇用個腦，冇辦法㗎。咁好似我阿媽咁樣，有時我最多咪1個禮拜同佢打2-3次麻雀，係嘛？咁但係你平時點咧？我哋又要翻工，係嘛？但係嚟到呢度，學你話齋，人生嘅新一頁，係嘛？佢而家我哋呢度有都有麻雀館嘅，你有冇睇過啊？有，最熱鬧添啦！以前淨係行去嘅，成個麻雀館咁啊！係啊！而家好似成10張台都有。10張台啊，麻雀館咁啊！壞咗佢係同你收，乜嘢都唔使自己嚟。係啊！咁而家又有嗰啲咩門球啦、乒乓波球啦、桌球啦，總之呢個即係好多樣嘢。其實一個簡單例子嘅啫，就係你講打麻雀，即係好似我親身經歷，我即係去到呢年紀，我哋多啲同阿媽打麻雀啦，即係等佢思維喐下咁樣。但係真係得嗰係幾兄弟姊妹，你喺出邊揾麻雀腳，邊個陪你打咧？你揾後生我咁慢吞吞係咪先？但係嚟到呢度，大家差唔多年紀啫嘛，大家都係咁樣噶啦。係又可以傾偈，又可以交朋友。而家有啲係點咧？行3點鐘去咁啊去，有啲係2點鐘去咁啊去。即係佢而家有啲唔想打咁耐，4點鐘先去。係咯，自由，中意點都得，落去就有腳嚇，呢個緊要，落去就有腳。我嗰時我媽成日叫我，你約啲腳俾我，點約啊？所以嚟到呢度咧，有時你只要你自己願意就得啦。係，真係睇自己嘅啫。你參加乜嘢都得。你好似我有時係我參加手指操，有時覺得人多，我自己佢又有呢個電動乒乓波個球啊。係啊。係嘛？係啊。自動發射嘅，有台球啦，呢個內試啊，係嘛？有台球，有門球，好多嘢去參加啊！嗱，我代表有幾位觀眾真係真心問，就入到嚟，我哋香港人啊，入到嚟會唔會排擠？會唔會俾人蝦？嗱，點解佢哋咁問咧？有原因嘅，佢哋有啲跟啲仔女去外國移民啊，去咗啲外國咧，啲外國人咧，真係對老人家，即係對我哋啲香港或者啲中，即係華人面孔咧，係真係有啲排斥啊！有啲即係唔係咁好嘅 ，OK 嚇。咁你入嚟嗱，當然啦，我哋香港人啊，華僑我哋佔少部分嘅啫。咁大部分都係內地本地佢哋啲係啦。咁啲院友咧，融唔融洽，交唔交到朋友？嗱，呢個好真心要想問下你啊，真實係點樣？呢個交朋友嗰啲嘢係雙方嘅，係即係有啲你唔願意接觸，咁咪難講咯，係咪啊？如果你多啲融入去，咁又唔同。但係咧，而家香港有啲人嚟咧。
即係有啲咧就係有一種優越感。都覺得自己係香港嘅。係啊，因為呢個成日提觀眾㗎啦，係呢個而家就唔同以前嘅，以前就係話我哋一撐啦，係咪啊？即係話國內啲，而家即係翻嚟咧，反為有啲即係對我哋有啲嘢嘅睇法。調翻轉添，即係香港啲對。咁咧，如果係即係話排擠咧，我自己就覺得都唔係嘅。冇咁嘅情況。只要你咧，即係講得白啲，人心換人心啫嘛。你尊重我，我尊重你。啱。你唔尊重我嘅話，有時你又唔得，你自己認為自己好高傲。優越啲，係。咁呢個咧就唔係好。哇！你應該係好精髓啊！真係睇自己嘅態度啊！即係你冇話人哋唔理你唔人哋咩？喂，人哋攞一手握手，你都要伸手出去同人握㗎，係咪先？你覺得你高在上，咁啊，梗係交唔到朋友啦，梗係覺得俾人排斥啦。即係有啲嘢咧，又要自己，即係呢個自己嘅思想都好有關係。你好似我哋而家有啲人啊，歲數大啊嘛，好似有時見到啲花啲嘢，佢又喐下，又摘下，有啲。咁有啲咧，佢屬於係唔正常嘅，係嘛？咁你就好似就覺得佢偷啊，又覺得佢呢樣嗰樣，就諗到好多其他嘢啦。係啦，就唔得。冇啦，係啦。係有啲人翻嚟都覺得始終咧，呢個就即係香港就比呢度好似優越啲咁，都有嘅。我哋有一次即係大家坐落嚟，咁但係畢竟呢啲嘢咧，有啲規範嘅嘢咧，即係我自己講啊，都係香港比較規範嘅，係啊，即係有啲嘢係人性化啲，咁呢個係有嘅，有一定嘅差距嘅，因為我哋呢度啲而家嚟啲人乜嘢人都有，有啲係啲即係唔係話我哋對嗰啲勞動人民睇唔起啊，好似佢係廚房做嘅廚師嚟嘅，咁佢賣咗間屋嚟，咁你都係呢度居民嚟噶嘛，即係有時候啲素質上嘅嘢咧。即係就唔，佢有啲差別嘅。300幾人嚟嗰陣時咧就唔同，都係好咩嘅。因為而家嚟得人多，而家你1000幾人啊嘛，呢度獨立區都成800人啊嘛，係嘛？咁即係嚟嘅人咧就越嚟越多，相對嚟講環境咧就即係比以前稍為冇咁密咗啲咯，係咯，密咗啲。但如果同香港比就好好啦，睇你同邊度比嘅啫。但係住咧就住真係呢度好㗎，梗係啦！你睇婆婆，我話幾大間房。你睇我阿媽嗰陣時住去住嗬私人㗎啦，你話係咪啊？你阿媽嗰陣時啊？係啊，住個老，我點解話好有體會呢度咧？我個媽又住個老人院，我個嬸又住個老人院，我嬸住一間仲係公立嘅，都5、6個人住啦，係咪啊？我阿媽叫做租嗰啲私人嘅。3、4方到，3、4方就係嘛？係一個台隔住。係啊。邊有得比啫？嗱，我呢度而家一個人好舒服哦，400幾尺喎，喺香港好大㗎咯喎。400幾尺一個人照，豪宅啊！有露台嗱，太陽曬入嚟，有電視，我見你好多啲相片啊，好多嘢，全部都一個家，即係一個我其實喺入門口見你有啲揮春喺度啦，我已經好覺得一個家嚟㗎嚇，好開心啊！揮春係啊，即係去到嚟到咪揾佢哋幫我哋貼上去啊咁咯。即係呢度都。佢呢度你真係我自己同啲人講，有啲人問入到嚟點啊咁，我話呢度好好嘅，我話你哋前台嗰啲啊管家啲真係萬能，佢哋真係我哋好多係大學生嚟嘅，雖然係做嗰啲嘢。係啊！呢度我真係唔同啦，呢度啲大學生年青人係真係當呢個係一個專業嚟到翻工㗎，唔係好似香港係咩厭惡行業喎咁樣嘅喎。唔係啊，係兩個世界嚟嘅。我哋2號樓嗰啲都好多係大學生。大學生嚟㗎，係啊，同埋佢有愛心。微信嗰啲遇到咩問題啊？有啲乜嘢問題啊咁，總之就要揾佢哋搞。同我睇得出㗎，我睇到咧，佢哋啲員工咧，見到你哋啲長輩咧，嗰種笑容啊，嗰種親，好似見到媽媽咁啊！呢個我真係自然喺側邊睇㗎。所以我呢度啲人係當佢哋係話冇血緣嘅子女嚟嘅。係。乜嘢都得嘅。佢哋當你父母，你當佢仔女嘅。係啊。你好似你出去晏啲唔翻咧，咁佢啊 call 你啊，擔心你啊。揾你啊，即係揾你揾唔到嘅話，佢就話俾前台聽。嗱，好似我嗰日同我即係有幾個翻嚟啲親戚，我出去食飯。我翻嚟可能唔記得話咗俾佢聽咧，佢哋就都話俾前台聽。後來前台打電話俾我，你翻咗嚟未啊？咁哇！真係好似家人一樣，真係。真係啊！所以呢度有係比喻佢哋係即係呢個冇血緣嘅子女。同埋我嗰晚參加佢哋啲晚會啦，我哋話齋佢哋都互相關心㗎。
嗰個婆婆好似最近琴日唔見佢嗰邊，即係唔止佢啲員工，係呢啲識啲朋友咧都互相關心嘅，真係好，即係見到都幾感動嘅真係。我哋呢度嗱，除咗呢個服務嘅，即係管家叫服務啦，仲有係呢個社工嘅。仲有社工㗎？有社工係㗎屬於院咧，定係屬於政府啊？社工係呢度嘅。院方嘅社工，呢度院方社工做咩嚟㗎？社工我初就話啦喂，香港嘅社工唔係啊，我初就覺得你哋好似都冇乜嘢做啊咁，即係帶早操以你為係冇乜嘢做哋你應該帶啦咁。啊其實唔係嘅，依家哦即係而家啲社工咧，佢都好多嘢做，佢哋又組織一啲活動啦。另外好似嗱，我哋隔離尋日有一個老人家捉曱甴跌倒啦，捉曱甴。快啲去朝頭早上嚟睇啊！咁有啲人有啲咩問題啊咁，好似我哋有啲買保健品咧，就買到傻晒嘅，打保健針咧2萬蚊一支都去嘅咁，咁啊點樣勸啊勸唔到，即係而家我睇到個社工嘅作用咧都好大啦，真係好大啦。因為社工係解決問題啊嘛，係啊，同埋改善系解決你嘅思統啊嘛。想問題，因為我哋有啲咧，有啲嘅老千係。打老伴又有啊，乜嘢都有嘅。哦即係而家我就覺得，我初原來社工咁覺得佢重要㗎嚇喂，我話原來你哋咁得閒㗎，咁你對帶操啦咁。咁即係而家睇到就唔係。就唔係啊。唔係啊，好似一早咁見佢嚟。好，最後仲有一個問題想問你啫，就係啦，好啦，你搬過嚟啊，嗱，你上一集講到啊，初你啲仔女都唔係好願意啊，媽媽要入嚟養老院咁樣嚇，我好想知咁你搬咗入嚟咁多年咧，你啲仔女又係點睇咧？即係你而家過到嚟住，佢哋仲係唔中意啊，淨係好開心咧，定點樣？因為我咧，我又比較獨立一個人。我咧就佢哋而家個個星期都嚟睇。哦，個星期睇你。個個星期。不過我想提一提啊，月園有一樣好，佢交通方便喎。交通方便。人哋話月園唔方便，你而家話方便。方便，如果對比其他，我去過其他好多養老院交通冇咁方便㗎。我哋自己因為側邊有地鐵站啊嘛。我哋自己有車啊。自己有車，同埋側邊有地鐵站。自己有車去醫院。你知唔知月園你哋啲長輩個出街率係最高㗎？因為咧，你廣州一搭個地鐵咩商場咩度去，阿容生今朝想採訪佢都走鬼咗去北京路嗰邊。係啊，所以佢推咗嚟俾我啊！佢話唔好啦，你嚟啦，我幾鬼多節目啊！咁係啊，佢哋嗰班人咧，香港咧有一班人。係啊，都好好㗎，成日去食嘢啊，組織美食團啊，佢哋係美食團啊，帶你去邊度啊咁樣，幾鬼開心啊！嗰個容山嗰陣時啊，我同凡係有香港人就嚟去探下佢咁，而家嚟得多啊頭，我哋再冇去嘅。係啊，我採訪都唔得閒時間。我因為身體最近有時有啲事啊，係啊，所以佢尋日係話，好似係阿小麗，即係佢就話咯，佢話佢。唔好成日講咁多，揾你嚟講啊！咁你仔你個禮拜嚟探下你，咁探完你之後會唔會住嘢住喺呢邊玩下咁樣啊？有㗎，係嘛？佢哋又去打下乒乓波啊，仲有掟下籃球啊咁咯。又總之有咩當係節目咁咯，咁啊大家開心咯。但係有時佢哋就總之咧，好似食飯咁咧，食飯仲有一個問題咧，就可以講嘅。哦，好啊。其實我去飯堂食飯唔係好多嘅。哦，唔係好多嘅。因為飯堂嘅，我啲細路就係話月園咧乜都好，就話佢嗰啲飯菜唔係咁好，因為我唔知道你哋呢幾日食點啊。咁佢就嚟親咧就同我買啲餸啊，有時同我翻嚟同我一齊整嚟俾我食啊。哦，係啊，呢度有廚房有食嚇。係啊，呢度有廚房有食啊嘛。咁所以我咧就即係而家我就叫佢唔好啦，因為我跌過之後咧腰有啲攰啊。我話你哋唔好買咁多嘢嚟，但係早餐晚餐可以自己，因為中午嗰餐咧，去稱重嗰邊10零蚊你就可以有好多樣，樣我夾啲，樣我夾啲啫嘛。我中意食飯得，我唔中意食飯我食雜糧又得，係咪啊？佢誒飯都有幾種咯，雜糧飯啦、軟飯啦、硬飯啦咁樣，有時仲有缽仔蒸嘅飯啊咁即係飯堂咧，依家咧就都。佢哋都好盡力。嗱，我同觀眾解釋下，可能大家唔知啊。佢哋咁嘅，佢哋院友咧有個院友飯堂自助餐嘅。咁但係如果你啲親戚朋友過嚟咧，佢有另外一個嘅叫做餐廳。咁啊餐廳嘅食嘅嘢嘅品種係少啲嘅。咁咧，因為佢哋為咗安全啊，咁佢哋如果嚟好似我哋過嚟咧，我哋係唔可以入去飯堂，即係佢嗰個老人飯堂嗰度食噶嚇，因為即係費事影響大家嘅嚇。我解釋翻俾觀眾聽先。咁我想問咧，你啲仔女上到嚟，佢哋咩交通工具上嚟啊？你月園，佢哋係揸車搭車定點樣嚟啊？
有一個仔就搭車，搭車嚟，但係有一個仔係開車，開車因為哦。佢咧，佢為咗我喺附近啊買一間屋，住喺附近嗰度。 OK，嗱好多嗱我又想講講啊，因為你知唔知我做咩生意？我做賣樓嘅，即係賣大陸樓嘅。我真係好多啲即係好多我啲 fans 咧，就老人家就入咗去揾即係我幫助佢揾咗養老院啦。跟住佢真係喺旁邊又買間樓啊，因為方便探佢父母啊。有時亦都邀請佢父母過嚟，我諗你都有啊，佢想去坐下又得咁樣係嘛？都幾特別喎嚇。嗰個我頭先講個劉生啊，佢係翻嚟係4個人翻嘅。哦，佢兩夫婦、新抱同個仔都翻嘅，都喺度住咗一輪。住咗一輪咧，後來佢就覺得呢度貴啊。我哋呢度前面有一個站叫做龍咩攬景喺嗰度咧。啊龍湖係，佢就喺度租。哦，佢租嗰間啊2000幾蚊。係啊3房。大陸租樓好平啫嘛。咁所以佢就唔住呢度啦。就住咗去嗰度。咁後來好似唔知係咪肇慶啊買到屋又去咗，所以佢初4個人都住喺呢度。我初4個人就住喺呢度梗係貴啦，因為嗱我講緊貴，因為佢啲客人過嚟住咧就好似酒店咁咧，個價錢係貴，所以咧大家你知唔知我哋嗰個試住團咧其實好抵嘅。試住團體即係咧喺呢度講啦，真正同香港比較冇啦，呢度可能香港10萬8萬先住一個月啦。係啊，但係佢呢度嚟講，喺呢度嘅價錢咧，就覺得佢唔平㗎啦。你講得好啱嘅。嗱，如果喺內地人嚟講咧，呢個係天花板，嗱價錢都係天花板嘅。但係真係對於香港或者啲華僑嚟講，聽到你知我有啲華僑聽完個價錢，佢以為美金啊，真㗎，佢以為美金啊，萬幾蚊個月美金啊，咁都覺得平喎，因為啲外國幾貴啊，係嘛？咁所以其實對於我香港華僑好吸引嘅，真心講。OK 嚇，哇！真係好多謝你啊，婆婆，哇，好健談咁，同埋就真係大家睇到2集咧，健康又好清醒嚇，咁呢個工作婆婆你啊身體健康啊 ，OK 嚇，咁啊以後再多嚟探你 ，OK 嚇。多謝。係啦，多謝院方嘅安排啦嚇，咁開心。我諗呢2集咧，俾到我好多香港人仲喺猶豫緊大灣區養老究竟好多擔心啊，會唔會俾人蝦啊等等。呢2集咧解決晒大家嘅問題啊！多謝阿婆婆嗱，佢住咗咁多年，佢講嘅全部都係真實嘅 ，OK 嚇。咁啊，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作為一個決定啊，我係咪真係過嚟咧？咁尤其是喺廣州呢個，大家香港人你知啦，我啲老香港廣州以前我哋嚟唔少啦，係咪？咁而家喺廣州有間咁有規模、咁難得，哇！醫院、游泳池乜都有晒嘅一個泰康養老，其實真係幾難得。對於我哋都係一個唔錯嘅。如果大家有要求嘅 ，OK， 有生活質素要求嘅，好似阿婆婆咁嘅，其實大家不妨過嚟考察下先，試住下先嚇。咁啊，因為揾養老院真係唔係話嗱，佢哋唔係叫養老院啦，再即係我哋叫養老社區 ，OK 嚇，咁啊就康養社區嚇，咁咧大家可以不妨嚟開下眼界，即係如果香港人華僑咧，你入到嚟，我真係講係開眼界嚇，因為你冇諗到原來可以呢邊即係做呢個養老可以去到呢種級數，同埋你睇下婆婆啊住得好開心，對身體好，仲有一樣嘢啊！都係時間已經少少，仲問埋最後一個問題。佢呢個好興咧，叫做候鳥式養老，有冇試過啊？有啊。你都有試過啊？喂，咁我要整多，咁我要整多集。OK， 我照問埋落先。你住喺邊度啊？我住喺雙園。雙園啊？湖南啊？哦，去到湖南住咗幾耐啊？住咗10幾日。10幾日啊！我上次去北京亦都撞咗幾個香港人，又喺上面喺北京住緊。佢呢度咁多社區咧，我哋邊個都可以選住去。係咯，呢個真係好好喎！係中國先有嘅，你知唔知啊？候鳥式養老係泰康發明嘅，我呢個超級欣賞，我淨係覺得係國寶嚟嘅。即係我哋去到養老，你竟然仲幫佢諗埋，唔單止可以喺呢度，仲可以試落去睇下、見識下。喂，人生幾咁開心係嘛？你見我真係採訪得都好興奮。我哋去雙園都住得幾好。再開心啊 ！OK， 好啊，咁啊。不過我年紀大啲就即係呢度咧，70零歲入嚟係最好嘅。因為佢可以周圍去啊嘛，係咪啊？係。呢度仲有冇講埋？呢度有泳池有嘢㗎。有。雙園個泳池啊，好大嘅。哦，雙園有。雙園嘅泳池活動環境，因為我哋開得早嘅呢度細啲啊。OK。即係有啲而家開咧就
雙元好大。仲新仲靚，遲啲有佛山你知唔知啊？佛山有冇呢度咁大喎？唔知啊，下面都冇我遲啲諗住去呢度咁大採訪係啊下。總之我覺得太康真係好，即係後你識養老呢個發明同埋呢個即係佢老闆呢種創意啊！哇，養老都可以玩到咁癲係嘛？喺呢度我哋隔離又要起緊醫院啊！係嘛？誒好啊好啊，好啦，咁啊一路住得開心啊！OK，健健康康，OK，遲啲再過嚟探你。多謝你 OK，多謝各位觀眾收睇。嗱，呢兩集好珍貴嘅，大家咧其實誒身邊如果真係有朋友都想知多啲咧，麻煩你將條片轉發俾佢啊。同埋嗱，阿博士都好辛苦啊，成日走走趯趯啊，俾翻個 like 我啊。咁同埋有未訂閱嘅記住訂閱，因為咧養老呢個板塊咧，我不斷都會拍多啲俾大家知道多啲。咁啊，大家如果睇漏咗啲片咧，就係你個損失咯喎，係咪嚇？咁啊，我諗而家。即係喺網上面咧都好少好似我博士咁成日去拍咁多養老啊呢方面一啲嘅資訊俾大家嘅，咁所以大家記住撳埋個訂閱掣啦。OK，多謝婆婆，下集見，拜拜。